Hello，大家好。上集咧就為大家介紹咗淡路島超巨型嘅民宿。今日咧一早就帶大家嚟咗名門漩渦啦。名門漩渦之所以咁出名呢，因為佢係世界奇觀之一嚟嘅喎。佢嘅漩渦直徑可以達20米。咁最佳嘅觀賞期呢，就係春天、秋天大潮嘅時候。好啦，未上船之前呢，我哋去呢個窩之道度睇下先。窩之道呢係喺大明門橋面下邊嘅觀光設施嚟嘅，可以距離高度45公尺咁樣望落去下邊名門漩渦，都真係幾震撼㗎。咁睇呢個名門漩渦呢，有兩隻船可以坐嘅，一隻呢就叫名門號，另一隻呢就係我哋坐嘅 Aqua Eddy 啦。咁兩隻船呢，只係差500yen嘅啫。咁名門號大船呢，就相對地冇咁搖晃啦。咁 Aqua Eddy 呢就會快少少。咁網頁上邊呢，亦都有觀潮表喎。哈哈笑呢就代表大潮啦，越笑得開心呢，就係越高機率睇到啦。咁佢有分高中低咁。一場嚟到睇名門漩渦，一定係揀大潮嘅日子，咁可以有更加大嘅漩渦可以睇到嘛。好期待啊！到我哋上船啦，唔知會唔會勁搖呢？一上到船呢，勁得意咁隔住個玻璃咁樣坐喺度啦，感覺到呢架船一路係駛緊去呢個漩渦嘅中間嘅，勁快。當架船呢駛到喺呢個漩渦嘅附近嘅時候呢，架船就停落嚟，咁我哋就上返架船上面呢，可以睇到呢個漩渦咁壯觀嘅情況啦。覺得一生人都真係要睇一次呢啲世界自然景觀，咁壯觀咁靚，都真係值得睇。可能你睇呢條片嘅時候會覺得好悶，但當你實實在在去到現場睇嘅時候，真係會令你覺得哇，歎為觀止㗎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嚟到德島縣，又點可以唔食德島拉麵呢？我哋嚟到呢間人氣嘅德島拉麵店度食完飯，我哋又出發去下一站啦。好啦，下一站呢，我哋就嚟到呢個本家松浦嘅酒廠。咁呢間酒廠呢，佢其實係一間大型嘅老字號啦，有200幾年歷史㗎啦。清酒嘅種類都幾多。好啦，睇完酒之後呢，呢一邊呢就係賣酒嘅地方啦。咁大家中意嘅話呢，就可以試飲。試飲完之後就可以買自己中意嘅酒返屋企啦。咁店員亦都好好啦，咁佢會用翻譯機同你溝通，去介紹唔同嘅酒，睇下你中意飲邊類型嘅酒，然後再逐一介紹嘅。中意飲清酒嘅我哋，當然唔少得買翻幾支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我哋今日呢就住呢間民宿啦。好，帶大家參觀下先。呢邊呢就係擺鞋嘅，跟住呢邊係第一個廁所廳，呢度就係廳啦，有張大台啦。出邊我哋就有得泊車嘅，就係放榻榻米嘅地方。呢度呢就係浴室啦，有洗衣機，呢邊有啲牙刷、漱口杯、浴室、浴缸、洗衣機，都係好齊備嘅。上邊呢，其實我哋有2間房嘅。好，先睇下左邊呢間先。呢間呢，影音室係 only 啊，就係擺呢啲毛巾啊，咁唔好入啦，人哋都叫你唔好。呢邊第一間房，衣帽間正。
跟住睇埋另一間房，另一間房喺呢度，OK，都係可以掛衫啊、擺行李啊都得嘅。另一個廁所 Panasonic 嚟㗎，哇！呢個係俾我哋哇，旺旺啊！咖啡同埋下午茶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喺民宿休息咗一陣之後呢，就帶姑姐姑丈去佢哋未去過嘅地方喎，去夾公仔同埋去居酒屋食晚飯。係嘛？呢個咩嚟㗎，姑姐？雞咩咩啦？食咗2粒啦佢。食咗2粒啊！好唔好食啊？好糖咯，臭唔臭啊？咁我好乾咯，好正啊！原來呢度係阿松大權現神社。哇！呢個神社呢，犀利啦！神社入邊呢，供奉咗超過1萬隻嘅招財貓。咁聽聞呢，就係祈求考試順利啦，比賽優勝係好靚嘅。任何一個角落呢，都有唔同嘅招財貓俾大家打卡喎。除此之外呢，亦都有幾隻真嘅貓貓喺度坐鎮，佢哋都好可愛㗎。貓貓可能成日都喺度坐鎮啊，佢哋都好乖，唔驚人。大家可以望下呢個神社，其實一啲都唔大，好多招財貓啊！呢度好靚啊！帶大家睇下呢間房仔，先係一個大嘅達摩。跟住係無數咁多隻嘅招財貓，任何一個位都可以打卡。當日我哋都好似影咗個幾鐘啊，真係從來冇一間神社我哋可以影咁耐。哇，上咗去都係喎，呢度唔同色，哇！呢隻好靚啊，藍色嘅。手信手信店入邊呢，就有好多媽媽嘅產品啦，亦都有招財貓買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啦，轉眼間呢，我哋就嚟咗呢個阿波舞會館啦。睇呢個阿波舞，咁呢大家可以睇下啦，有幾場嘅，就係11點、2點、3點同埋4點啦。咁大人呢，就係 T3N。咁另外我哋仲會搭埋個纜車嘅，咁有 round trip 同埋 one way 啦。2643種喎，呢個要啦，呢個都要啦，博物館都睇噶啦，係咯，冇得咁樣同咁樣噶嘛。冇㗎。係咯，咁就呢個咯。好啦，上樓上3樓就係博物館。阿波舞呢，咁就包埋呢個阿波舞嘅museum嘅博物館。呢個就講佢個阿波舞嘅起源啦。觀眾朋友呢，可能會話去呢啲博物館好悶，但呢個博物館呢，其實一啲都唔悶，相反呢，有好多互動嘅，好似呢個咁就學跳阿波舞啦。睇下大家都玩得好投入，好開心。睇完咁精彩嘅阿波舞之後呢，我哋就搭纜車上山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呢間係最後一日嘅民宿，一入嚟嘅左手邊
有2張床，跟住呢度有張電腦台，哇！有榻榻米啦，我哋過去睇下嗰邊。呢邊，跟住呢度係個廳。雪櫃，個廳有2個冷氣嘅，跟住呢邊就係廚房，都係有洗碗機。呢邊有洗衣機，跟住啲毛巾啦。風筒，呢度就係正常嘅浴室啦。再睇下嗰邊，呢邊先，呢邊就係廁所。跟住呢，我哋上邊啦，上邊。今次我哋住嗰啲 Airbnb 呢，大多數都係有2層嘅。咁我哋上到嚟2樓啦，就有2邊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一間房啦，有3張嘅單人床，有張書台，有個連身鏡，跟住轉過嚟呢邊，呢個係佢嘅雜物房嚟嘅。另一邊就係另一間房啦。哇！有張梳化啦，跟住亦都係有2張床，好靚啊！啲佈置呢，睇得出其實好有心思啦，正。咁呢邊亦都有兒童嘅玩具房啦。好啦，今次得到呢個民宿開箱介紹呢，就到呢度為止啦。而我哋同姑姐姑丈嘅4國之旅呢，亦都正式圓滿結束。多謝大家收睇。